靜態嗰時你做心電圖亦都可能係正常嘅。但係當你加壓咗嗰陣時，例如你跑步嗰陣時啦，你個心臟壓力大咗嗰陣時咧，可能個供血量就會唔足夠咧，咁變咗本身你由7-8成收窄嗰陣時咧，當你加壓嗰陣時咧，個可能唔夠使咧，咁變咗你可能有症狀啦，同埋個心電圖亦都會有異樣，咁變咗所以喺跑步測試咧，我哋可以叫做俾個壓力去睇下個心臟個血管會唔會有啲好嚴重嘅收窄咯。大家好，歡迎嚟到心臟醫生會客室嘅時間，我係你嘅主持羅君健醫生。今日咧好開心咧，可以請到梁世就醫生咧嚟同我哋一齊分享下一啲心臟方面嘅資訊。今日我哋嗰個嘅主要嗰個討論嗰個重點咧，就係想睇下我哋點樣可以用不同嗰個嘅方法咧，去評估個病人有冇冠心病，同埋咧我哋評估咗之後咧，我哋點樣處理啦？邊啲人需要做手術，邊啲人可以藥物治療，同埋當佢個情況穩定咗啦，治療途中我哋點樣去跟進佢個病情有冇嘅轉變，或者佢嗰個嘅即係個心臟嗰個嘅血管個閉塞有冇嚴重到咧？我哋去點做咧？咁啊，希望今日咧我哋可以喺梁醫生嗰個嘅即係親述咧教下我哋一個嘅呢啲嘅 tips 啦。咁啊，梁醫生，我哋大家都知道咧，冠心病係咩回事咧？就個心臟血管咧有啲膽固醇塞住咗，令到呢個心臟血管供血唔夠，有陣時咧病人咧行得急行得快咧，風口就唔舒服啦，可能有啲揦住翳住，要停低唞下先好啲。咁我哋好多時都知道咧，靜態心電圖大家知可能冇乜特別大嘅幫助嘅，是佢平時都即係做心電圖就冇痛。咁我哋咧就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嗰個嘅心臟嘅測試，可以幫我哋診斷咧病人咧有冇呢個冠心病㗎。咁就嗰個嘅有一啲咧就嗰個嘅即係我哋大家都知道或者都了解到就係電腦掃描，但係亦都有一啲咧就係一個嘅我哋唔係用電腦掃描方法，就用一啲嘅所謂功能性嘅測試方法。咁就嗰個嘅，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啲即係觀眾講解下？喂，有啲咩功能性嘅測試方法可以俾我哋評估到病人有冇呢個冠心病咧？尤其是佢話，喂，我唔想照電腦掃描，我好怕打針，或者我驚輻射嚇，或者我個腎功能唔好，咁呢啲就可能有啲嘅局限性，佢未必適宜用電腦掃描方法。咁如果我唔用電腦掃描方法，嗰個嘅心電圖靜態嘅又唔係好準確，咁有啲乜嘢嘅選擇我哋可以考慮嘅？其實心臟有好多種唔同嘅功能性嘅測試，咁我諗最常見亦都最簡單嘅常做就係叫跑步測試啦，即係俗稱嘅運動心電圖啦。係，即係跑步機啦。係啦。咁我哋喺跑步機嗰度嗰時，我哋即係做緊個測試嗰陣時咧，我哋會駁住個心電圖嘅。跑嗰陣時咧，我哋睇下佢啲症狀有冇心翳啦，睇下啲血壓心跳變化，同埋個心電圖有冇啲異常，俾我哋睇到會唔會有啲心臟缺血嘅情況咯。嗰個原理係點解咧？點解我哋要跑步嚟到去睇個心電圖嗰個嘅變化咧？係啦，因為有陣時啲心臟嗰啲血管咧，就算有可能有7-8成收窄咧，有陣時喺靜態嗰陣時咧，可能個病人都冇乜異樣嘅。係咁，所以喺靜態嗰陣時，你做心電圖亦都可能係正常嘅。但係當你加壓咗嗰陣時，例如你跑步嗰陣時啦，你個心臟壓力大咗嗰陣時咧，可能個供血量就會唔足夠咧，咁變咗本身你由7-8成收窄嗰陣時咧，當你加壓嗰陣時咧，個可能唔夠使咧，咁變咗你可能有症狀啦，同埋個心電圖亦都會有異樣，咁變咗所以喺跑步測試咧，我哋可以叫做俾個壓力去睇下個心臟個血管會唔會有啲好嚴重嘅收窄咯。即係跑步機咧，其實我哋就係呢一個嘅，好似刺激個心臟嗰個嘅增加佢嘅負荷，就睇下佢負荷大嘅時候咧，個心電圖有冇顯示到血管收窄、供血不足嘅現象。係啦。咁就我哋就係從呢一個咁樣嘅原理咧，就知道究竟嗰個病人有冇呢個所謂嗰個冠心病、心血管閉塞。咁但係嗰個嘅準唔準嘅咧？有嗰個嘅即係個準確度大概係幾多成到嘅？有冇咁講？確實佢嘅準確度真係唔係好高嘅。而家坊間即係普遍講都係講緊5至7成到啦，唔係一個好準確嘅測試。尤其是即係嚴重嘅即係可能7成以上收窄，佢可能會反映到，但可能好輕微啊或者中度收窄咧，佢未必即係可以揾到出嚟嘅。咁因為佢可能輕微或者中度，根本上佢都血嘅情況，冇缺血情況。係咁，所以咧有陣時你即使原來有啲初期冠心病，可能你都唔知，未必揾到嘅。咁當你知嘅時候，或者佢顯現到唔正常，就好大機會就係比較嚴重嘅收窄咯。喂，但係你話佢嘅準確度都係5至7成喎，會唔會有陣時你做咗出嚟唔正常，其實佢真係血管原來都冇嘢嘅？都會㗎，即係所以尤其是即係所謂嘅叫做假陽性啦，即係可能我哋做完跑步測試，咁我哋覺得可能懷疑有冠心病，咁我哋
後尾可能做電腦掃描或者其他測試，發覺原來係正常嘅，都幾常見嘅。或者中年嘅女士特別多啲要假陽性嘅情況。因為我哋好多時咧都有啲情況咧，就係病人咧可能嗰個嘅公司每一年都送一啲一個嘅即係體檢套餐俾佢，咁佢咧就一個嘅去做咗，咁啊當中嘅項目咧就係呢啲運動心電圖跑步機，咁啊呢一個嘅可能廿零30歲，佢本身冇乜症狀，喂跑步機出嚟唔正常，跟住就揾我哋睇，係咁就嗰個嘅我哋都見唔少，係㗎。咁所以咧就嗰個如果你冇症狀嘅病人，佢去做呢啲運動測試，有陣時出嚟個結果咧，嗰個嘅即係個準確性可能都要即係認真考慮，係啦，係咪真係反映個實際嘅現象？冇錯。咁同埋你如果係要判斷佢呢個跑步機唔正常嘅時候，嗰個嘅我哋仲除咗嗰個心電圖嘅轉變，仲會有啲乜嘢嘅因素會考慮？究竟佢譬如話真係有冠心病啦，個情況嚴唔嚴重啊？或者係嗰個嘅個結果嗰個嘅會唔會係假陽性居多，定係嗰個所謂嗰個嘅假陰性居多咁樣？當然個症狀係好緊要啦。如果真係跑跑嗰陣時，佢真係有啲心口翳住感覺，係同時見到個心電圖嗰啲波段咧有啲明顯嘅異常嘅轉變咧，咁我哋會覺得就更加覺得似冠心病啦。呢個就嗰個多數都係有係啦。咁當然同埋個跑步個時間開始有病徵或者同埋個心電圖轉變都係緊要嘅。即係如果佢可能跑5分鐘就已經有啲唔正常嘅情況啦，定係可能10幾分鐘先有咧，咁亦都會有唔同嘅喎。係啦，即係越早已經有症狀係咪異常咧，就代表個真係有機會嚴重冠心病嘅機會就越高啦。係。咁如果你嗰個嘅所謂唔正常嗰個波段，可能好後期先有嘅，咁就即使佢真係有心臟嘅問題，嗰個嘅即係嚴重程度應該都冇咁緊，相對地冇咁大嘅應該。OK 嘅啦。咁所以其實我哋跑步機都好多嘢要兼顧唔係話純粹你嗰個嘅個心電圖嗰個嘅變化係正常定唔正常。咁就嗰個同埋亦都有一啲嘅局限性嗰個準確度亦都唔係100%咁所以有陣時咧就只能夠一個嘅即係初步嗰個參考咁其實你建唔建議即係完全冇症狀嘅人好似呢一個嘅即係又冇糖尿又冇三高，咁就嗰個嘅純粹一個例行驗身嗰個嘅可能30歲咁就去做一個咁嘅跑步機啊。咁呢個就好因人而異嘅。係，如果真係冇特別症狀嘅話咧，其實正常嚟講，我哋驗身咧最基本都係睇翻啲三高嘅風險啦，即係血壓啦、膽固醇啊，同埋呢個糖尿啦。咁當然基本一張靜態嘅心電圖我哋都建議。咁但係如果真係有啲人比較擔心心血管問題，做一個即係跑步心電圖作為一個篩選咧、篩查咧，我覺得即係我都唔會完全反對。假設佢真係唔正常，我哋又唔知佢係真定假，咁通常下一步會係點？正常我哋都會可能建議做電腦掃描，睇清楚個心血管有冇收窄嘅。咁但係當然如果真係有啲病人真係唔係好想做電腦掃描，又驚可能有要打針、要打顯影劑嗰啲咧，咁有陣時我哋會做一啲叫即係比較準確啲嘅壓力測試，例如呢個壓力心臟超聲波啦。咁呢個嘅壓力超聲波或者加壓超聲波個準確度就比嗰個嘅普通跑步機就更加高好多啦，即係講緊8-9成嘅。咁啊爭好遠喎。係。喂，咁呢個測試係點做嘅咧？加壓超聲波有2個方法加，一就跑步，一個就俾藥啦，增加個心跳同埋個血壓嘅。咁個原理都係我哋先喺未加壓之前咧，就做個靜態嘅心臟超聲波，去睇睇個心臟嗰個收縮功能係點樣。因為啲血管咧係供應俾個心臟肌肉噶嘛。如果佢真係有嚴重收窄嘅情況咧，可能個心臟喐動個能力就會差咗。咁所以當我哋做完靜態之後咧，我哋就會加壓啦，一係就跑步啦，一係就俾藥。咁加壓嗰陣時，佢跑完步之後咧，心跳去到我哋目標嗰個水平之後咧，我哋就會即刻再做多次個心臟超聲波，去睇下當佢加壓嗰陣時咧，個心臟功能有冇啲異常嘅應激反應。咁如果佢係心血管係即係正常嘅或者夠使嘅，咁即係冇嚴重收窄咧，咁個功能我哋見到都係正常咧，我哋就話個結果係即係冇嚴重收窄。但係調翻轉，如果當佢做完一個加壓運動之後咧，個心臟泵嘅功能咧，突然之間有啲異樣，我哋就懷疑嗰個供應心肌嗰個血管咧有收窄，咁你就可能話呢個係一個即係唔正常嘅報告啦。咁呢個就可以俾我哋即係有一個嘅進一步，即係如果
普通跑步機唔正常嘅人咧，我哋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去評估到究竟佢真係有事定係一個所謂假藥性嘅性係啦，係錯。有冇話一啲咩人係未必適宜做呢啲咁嘅加壓超聲波去睇嘅咧？當然如果本身嗰個病人個運動功能好差，或者隻腳又唔舒服嗰啲咧，咁我哋都唔建議做跑步，可能仲即係俾藥佢，即係強心藥嗰個方法去做咯。咁另外我哋都會揀就可能，因為我哋都即係用超聲波去睇嗰個心臟功能啊嘛。如果有啲病人本身超聲波嗰個影像亦都唔係好清晰嗰啲咧，咁我哋就會比較難去分究竟個靜態同埋動態嗰個心臟功能嘅變化咧，咁嗰啲就會難少少啦。即係可能一啲即係好肥胖，係啦，或者係呢一個嘅曾經嗰個嘅即係嗰個又有啲肺病啊，係啦，令到你個超聲波嗰個嘅即係照個心臟嘅影像都唔清晰，都照唔到嘅。咁我哋就用唔到啲，就會難少少去睇究竟係咪真係有即係嚴重嘅問題咯。喂，咁另外咧就嗰個嘅有啲人成日都講，醫生係咪做磁力共振啦？喂，咁磁力共振係咪另一啲嘅方法可以幫我哋去譬如做啲所謂功能性嘅測試嘅？其實都係㗎，其實磁力共振嗰個原理都有少少同加少少乜都似嘅。佢有睇心臟個收縮功能啦，同埋流量血流量嗰個有啲樣咯，係啦。佢可以測試個血流量。咁如果你發覺有條血管嗰啲個位置個血流量差咗，咁好明顯就係反映嗰啲血管有塞。係啦。咁就嗰個嘅，咁呢一個就係用磁力共振嘅方法。咁會唔會好似呢個加壓超聲波咁，嗰個超聲波或者個磁力共振照唔清楚個心臟嘅影像啊，睇唔到咧？咁磁力共振就相對地就會清楚啲嘅。係。咁當然啦，如果本身啲病人有其他嘅即係植入到啲儀器，即係咁可能如果佢買咗個嗰啲叫起搏器，當然可以入到磁力共振嗰啲啦。咁佢哋可能會即係對於個影像嗰度就可能冇咁清晰咯，係。但係相對地個影像大部分人都係清楚嘅。OK，咁就所以如果你係呢一個要進一步評估，但係又唔嗰個嘅超聲波影像唔清晰嘅，磁力共振都係一個方法嘅，可以作為一個功能性嘅測試，睇個血管呢個收窄個程度係咪真係嚴重啊？咁就嗰個嘅，喂，我另外咧喺呢一個嘅即係美國咧，我知道咧就好多人用呢一個所謂核子掃描嘅，係。咁就嗰個嘅，咁呢個核子掃描又係啲咩嚟咧？佢又係咪可以又幫我哋做到呢一個所謂功能性嘅測試啊？其實核子掃描嗰個原理都同之前所講都係差唔多，因為佢都係要個心臟加壓，咁佢哋多數就係一係就跑步嗰陣多數都用藥物去加壓嘅，係。咁之後加壓之後咧就睇過又係睇過嗰個血嗰個流量，血流量去分究竟有冇嚴重收窄咯。咁當然個分別就係個核子掃描就即係個輻射就可能會大少少啦。咁但係個好處就佢唔需要打顯影劑，係咁變咗有啲腎功能比較差嘅病人咧，咁就係其中一個可以考慮嘅一個選擇。喂，咁國際指引，你頭先講嗰三大類加壓超聲波、磁力共振、核子掃描，有冇話即係邊一個係首選？定係個嗰個準確度其實都差唔多嘅？嗰幾個加壓嗰個準確度都差唔多嘅，係咁。當然如果真係有心口唔舒服，我哋首選都係做電腦掃描嘅，即係除非佢唔肯嘅啫，係。因為電腦掃描嗰個準確度就比較高啦，同埋你如果係完全正常，基本上100%就排除咗係啲心病啦，同埋你即使初頭係有啲輕微嘅情況，你都可以睇得到。冇錯。OK， 咁而加壓嗰啲，如果你係一個初期或者輕微嘅，可能都未必到啦。係啦，OK，咁所以大家都可能要理解下，究竟我哋其實咁多種方法，嗰個嘅有啲咩嘅即係唔同啊，同埋咧嗰個嘅有啲咩嘅情況係適合用咩方法，咩情況咧病人可能用另外一啲嘅方法咧去比較理想。咁當然有陣時亦都病人本身未必選擇啦，識得選擇。咁我哋好多時都要醫生去幫手去評估下，究竟我要睇下你有冇呢個咁樣嘅冠心病，嗰個嘅用乜嘢嘅方法最適合你咯。我哋診斷到病人有冠心病啦，咁就一個嘅咁一個好直接嘅問題。咁我係咪一定要通波仔嘅咧？係，咁就當然好視乎本身你診斷嗰個冠心病有幾嚴重啦。係，即係例如你做電腦掃描，原來係輕微同中度嘅收窄啫，咁就未必需要通波仔嘅。咁第二樣就睇個病個病徵啦。係啊，究竟佢心口唔舒服係真係我哋覺得係典型嘅冠心病症狀啊，定係就未必係關冠心病嘅症狀嘅心口唔舒服，例如可能肌肉痛嘅，咁我哋又即係要諗多少少症狀同埋究竟有幾嚴重咯。係咯，OK， 所以唔係話一診斷到有唔正常，
有冠心病就必須要即刻做手術啦，通波仔。亦都有啲情況可以藥物治療。係啦係啦。咁啊症狀方面咧，就嗰個係一個好重要嗰個嘅即係考慮因素嚇。咁就同埋你有冇話影響日常生活啊？嗰個嘅會唔會話我平時真係好中意跑步做身運動，我都有啲唔舒服，咁就嗰個嘅咁呢啲嚟講，亦都限制到佢嗰個嘅即係正常嗰個嘅生活情況。咁呢啲我哋都可能要考慮。同意。咁如果佢做呢一個嘅平時做體力勞動，喂，我做建築嘅，哇，日日都要行即係10幾日層樓梯。咁而家呢一個嘅有呢個冠心病影響咗佢個嘅工作能力，咁呢啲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考慮因素。不論病人佢係呢一個嘅即係藥物治療又好，或者佢真係需要咗通一波仔，咁跟住即係情況可能都好穩定㗎咯，係嘛？個症狀都冇乜嘢。咁佢都要定期覆診㗎，咁我哋覆診就嗰個嘅都係食藥啦，要嚇。咁啊，除咗食藥之外，其實我哋嗰個嘅覆診嘅時候個重點係喺邊方面咧？其實大部分我哋覆診，即係尤其是有冠心病病人，我哋第一當然睇翻佢即係症狀啦。如果佢有症狀，我哋要再做多少檢查去睇下究竟有冇翻發啊，或者再差咗啦。咁第二就睇翻嗰啲風險因素控制成點啦。最常見當然問下啲血壓控制成點啊。要抽血睇睇個膽固醇啊，同埋啲血糖控制成點啦。另外就係睇下啲藥物方面，有冇啲即係副作用啊，有冇啲佢食完之後覺得有啲其他唔舒服。咁另外就係佢本身平時問翻佢啲生活習慣有冇戒口啊、做運動之類咯。係啦。咁即係個三高控制就嗰個好緊要。其實我哋有冇啲咩嘅指標，我哋一定要求個病人去將啲三高控制到咩水平之內咁樣嘅？即係如果本身有冠心病，我哋想個血壓就會撳得低啲好啲啦。即係例如上壓低過130，下壓低過80啦。係。咁個壞膽固醇我哋就會緊好多啦。就希望最基本都去到0.8樓下就會更加理想啦。係。咁血糖最好就去低過6.5咯，嗰個3個月嘅平均值。所以嗰個嘅糖化血紅素係啦。OK， 咁就嗰個嘅咁，如果呢啲即係嗰個風險因素控制得好，佢第時惡化嘅機會就少。係啦。OK， 咁同埋亦都要留意佢嘅症狀有冇轉變啦。係啦，嗰個嘅咁呢個症狀轉變，即係反映可能佢嗰個嘅血管嘅情況改變咗。冇錯。OK， 咁就嗰個嘅咁。佢係做完通波仔，同埋嗰個冇做通波仔或者藥物治療嗰班，係咪都係我哋都要睇呢啲嘢嘅咧？都類似嘅，係啦。咁當然做過通波仔嗰啲，就更加要將啲指數控制得更加好啦。係啦。OK。喂，咁嗱，好多病人就會問啦，喂，咁醫生我幾時要再檢查？咁就嗰個嘅幾時要再 check 下個心臟，睇下有冇差到？咁通常我哋會點做法嘅？其實好多時都係好睇一啲檢查，睇下個病有冇症狀嘅。如果真係冇症狀咧，有陣時即係普遍上醫生都可能3至5年做一啲可能基本上嘅簡單壓力測試，去睇下究竟有冇可能有啲翻發或者嚴重收窄。咁最簡單當然就係做翻一個跑步測試啦。咁有啲可能做多少少可能做啲壓力嘅心臟超聲波，去睇睇有冇即係啲嚴重嘅收窄。係。但係你頭先講壓力測試就冇個跑步機又唔係咁準。係啊。即係如果佢即係可以有其他方案選擇，就會係優先用咗其他，譬如加壓超聲波先。係啦。如果冇呢個咁樣嘅即係選擇嘅時候，即係退而求其次要有跑步機嗰啲。冇錯。OK， 咁就嗰個嘅咁，喂，有啲人又會問，我第一次用電腦掃描照，可唔可以即係幾年之後我再做個電腦掃描去睇下佢有冇窄多咗？或者我呢一個嘅我冇通波仔，我淨係呢個藥物治療嗰班。如果本身第一次治完個掃描之後，發覺好鈣化嘅個結果，咁我哋再照就可能相對地去評估個準確度咧就會難啲啲。好鈣化嘅血管咧，我哋好難去分究竟佢真係血管收窄啊，定係其實佢血管外邊一啲鈣化點。咁變咗，如果佢本身好鈣化，我哋再隔一排再用電腦掃描咧，未必睇到噶啦，睇得啲即係未必可以好準確話俾你聽，佢有冇真係有差咗嘅情況。係啦，同埋即使冇鈣化，佢個地方之前窄咗50%，我隔咗幾年之後照，可唔可以分辨到佢係咪多咗10%去到60%啊？定係呢一個嘅？睇本身就難啲，除非佢即係好嚴重去到8-9成，咁就嚟唔計啦。係啦，咁就去到8-9成，好多時都可能有症狀噶咯。係啦。咁如果所以佢冇乜特別症狀，好穩定嘅，其實就嗰個嘅你自己會唔會即係嗰個定期去幫佢再照下呢個電腦掃描去睇嘅咧？電腦掃描我就未必嘅。如果即係純粹係即係冇乜症狀，有啲人係想去
即係 check 下究竟有冇差多咗咧？我唯一都係可能做一啲壓力測試。壓力測試就係咧係嗰啲，如果壓力測試真係唔正常，係啊，好大機會係嗰個血管真係差咗。係啦，咁就先咁嗰陣時先再做電腦掃描就會注意大啲啦。冇錯。 OK 啦。咁但係如果佢本身啲血管哇條都鈣化得好緊要嘅，咁有陣時你個電腦掃描亦都未必幫到呢度。幫得太多。但係如果你個壓力測試，喂以前正常喎，而家幾年之後好唔正常喎，跟住你個人又有相關嘅症狀，咁好大機會都係嗰個血管一定差咗。咁嗰陣時可能就直接我哋做一個所謂深度管電。係啦。OK， 明白。咁啊，做個通波仔係咪都係咁上下嗰個嘅即係嗰個方案嘅？譬如話你做完通波仔啊，搭咗幾年之後放咗支架啦，咁佢一路定期復診啦，檢查嘅方式啊，或者係嗰個嘅即係跟進方面，同我哋冇做通波仔啲病人有冇大分別㗎？其實都類似，因為其實尤其是你做完通波仔，你擺咗支架之後咧，有啲人就問可唔可以做電腦上面去睇有冇塞到啊，或者其他人好常見嘅喎啲，好常見嘅。但係當然因為擺完嗰個支架咧，我哋去即係用電腦掃描睇咧，就更加難去分究竟佢，因為佢好多我哋所謂嘅一啲 artifact 啦，佢未必第一俾我哋睇得清楚究竟係有冇真係收窄嘅。咁當然，即係支架又係啦，支架裏邊係爛嘅，除非佢本身擺嗰個支架係比較啲上游位置或者比較大嘅支架啦。咁我哋都有機會可以分到究竟裏邊有冇收窄。但係如果啲支架比較放得比較下游或者個 size 比較細咧，我哋就好難睇得清楚究竟裏邊有冇收窄咯。OK， 所以唔係話即係個個去再評估嘅時候，一定係電腦掃描就係最清楚。有陣時呢一個嘅反而可能即係模棱兩可，因為都唔知發生咩事啦。咁有一個嘅，但係功能性測試咧，咁就會即係幫到手啦。OK， 因為如果真係有嚴重收窄啊，或者有其他血管收窄咧，咁我哋功能測試咧亦都會反映到真係有唔正常嘅報告咯，係啦。係。咁跟住做嗰個嘅即係配合佢嘅症狀，我哋再決定下一步點做。冇錯。大概嗰個嘅即係個時間方面個 recommendation 建議係點樣？如果真係冇特別症狀，又想即係 check 下有冇問題，多數大部分人可能用3至5年嘅時間做，就唔需要年年去做，就唔需要年年嘅。係。咁但係起碼你都要年年復診，即係醫生都了解你臨床有冇症狀先。係啦。我哋講緊冇症狀、冇好穩定嘅時候，咁就可能考慮3至5年。係啦。但係呢個都唔係話一個嘅國際講緊嗰個嘅絕對嗰個嘅準則嘅，係啦。咁就嗰個嘅咁，我諗就嗰個嘅大家要明白嗰個有陣時做啲嘅檢查局限性嚇，同埋個作用喺邊度。另外一個好重要咧就係好多人咧誤解咗啲電腦掃描就好準確嚇，每一年都要 check 下嗰啲血管有冇變化。咁有一個血管冇事啊，但係照下，跟住一個 cancer 咁就話喂，有啲病人又好，即係嗰個嘅佢又可能有血壓高，食緊血壓丸，咁就嗰個做完通波仔之後，咁喂你建議其實我哋你都要定期翻嚟3幾個月，我幫你完全復診，定係其實我哋嗰個嘅你血壓高或者你其他食緊嗰啲心臟藥，可以去翻你家庭醫生嗰度睇，跟住我哋心臟科你可能1年或者2年先有翻嚟。咁通常你有冇啲咩特別嗰個建議啊？或者邊樣嘢比較好啲啊？咁就好視乎個病人佢本身即係嗰個即係個 preference 想法啲係，因為有啲病人即係睇開心臟科，佢可能通過波仔咧，咁佢都想可能即係佢啲藥物啊或者啲即係嗰啲風險因素都喺晒一個醫生度跟進嘅。咁當然啦，如果本身佢有既定一個睇開嘅家庭醫生，咁我覺得好嘅，係啦，都唔反對嘅，係啦。咁就嗰個，因為我哋心臟科同人哋家庭醫生做嗰個嘅嗰啲嘅工作或者點樣去依據，其實都冇乜大分別。大家如果都係跟翻個標準，其實都係咁樣做嘅啫。只不過我哋唔同嘅就係我哋可能即係睇下佢嗰個嘅個臨床症狀有冇一啲即係有機會反映個心臟係差咗，同埋有冇需要去做一啲嘅測試。冇錯，咁嗰啲可能我哋先安排到，係嘛？咁如果佢係穩定嘅，咁其實你定期復診嚟睇你，定係睇家庭科醫生就冇乜特別大分別。咁而家嗰個嘅有冇啲嘅新嘅研究啊，或者係嗰個嘅即係一啲嘅結果咧？嗰個嘅即係話俾我哋聽，其實做呢啲嘅檢查，其實係咪真係有作用，定係其實做嗰個嘅可以唔使做都得㗎？確實喺今年咧係有啲新嘅研究，即係佢分咗兩類，兩類病人都係一啲高風險做完通波仔嘅，不過一類就咁齋即係淨係復診，睇下有冇症狀嗰啲。另外一類咧定期復診又定期做一啲叫壓力嘅心臟超聲波咧。咁我哋跟進呢兩班病人這一段時間啦，就發覺其實佢哋嗰個結果其實就差唔多，即係
定期去做一啲壓力測試啊，嗰啲會特別着數，咗就冇特別嘅。咁呢個都值得大家即係嗰個嘅去即係諗清楚。咁就嗰個係咪定期即係做一啲嘅檢查，一定係有幫助咧嚇？我其實即係定期跟進覆診，我又好乖，又食藥，又控制得指數好嘅，咁我有症狀，我唔舒服，我識出聲嘅，咁其實可能就嗰個根據頭先你講嗰啲嘅研究，似乎就嗰個嘅即係大家都係相若嗰個嘅結果。咁但係喺現實生活中，咁就嗰個嘅咁政府同埋喺私家又有冇啲咩唔同㗎個處理？如果喺政府嘅即係嗰個覆診嚟講，如果真係冇症狀，佢就真係未必會同你安排呢啲即係檢查，即係例如壓力測試啦。但係當然喺私家嘅即係病人咧，咁可能有時真係擔心嘅，即係就算佢可能都好穩定，但係都驚會唔會有啲收窄。咁有陣時我哋可能都會安排一啲壓力測試，可能2至3年咁樣，即係3年到啦，咁啊做一次壓力測試。如果做完發覺都 negative 冇乜特別嘅，咁個病又會安心少少咯。因為始終有啲病都會擔心，即係我做完通波仔啦，我醫生又建議我做多啲運動，佢哋成日都驚做運動又會令到嗰個心臟病會誘發出嚟。咁有陣時變咗有陣時做啲壓力測試咧，就例如跑步測試啊，或者壓力嘅心臟超聲波咧，就等佢安心啲，可以繼續做運動。即係即使你對你嗰個心臟病嗰個處理冇乜特別實質嘅幫助，但係嗰個嘅心理上嗰個嘅安心啲，其實如果嗰啲檢查又冇乜特別危險性，嗰個嘅經濟上又負擔一大，咁其實都無謂嘅，亦都鼓勵翻個病人繼續去做運動咯。係啊，喂，你 OK 噶，你可以做多啲運動啊，唔好話成日驚心臟有事，跟住唔做運動好辛苦。呢個都係一個嘅重點嚟。同意啊！哇，今日好多謝啊梁醫生，咁啊同我哋分享咗咁多有關呢一個冠心病嘅不同嗰個嘅檢查嘅項目啦，同埋咧我哋如果真係知道冠心病，我哋通咗波仔又好，或者藥物治療又好，我哋平時跟進係點？究竟應唔應該成日都定期做檢查，或者做檢查用乜嘢嘅方法去檢查會比較好啲咧？咁就嗰個嘅今日非常之多謝你嘅時間，好，多謝梁醫生。如果你想第一時間收到心臟健康資訊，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